Hello，就嚟過新年，喺呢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今次炸呢啲地瓜球，一個個圓碌碌、金黃色，啱晒過新年食，脆卜卜，外面好脆，裏邊好鬆軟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有番薯、木薯粉同番薯粉。首先我哋將番薯嘅皮批乾淨，今次咧用大概2個番薯，大概蒸好之後係300克重，洗乾淨。跟住就切片啦，薄薄咁一片片，咁一陣間一蒸熟咧就容易啲。咁我哋將切出嚟嘅番薯片蒸熟佢，之後趁住熱壓爛佢。蒸好嘅番薯肉咧，呢度嘅份量大概係300克。跟住我哋會用木薯粉大概105克，咁分2次倒落去。咁我哋趁熱啦，將佢撈勻佢。初初會比較難啲去撈勻佢㗎，嗱咁我哋跟住落埋第2次剩低嘅木薯粉，跟住砂糖大概會落3茶匙嘅砂糖，繼續攪勻佢。落大概30克嘅番薯粉，咁我哋繼續攪勻佢啦。番薯粉個質感咧會粗糙過木薯粉嘅，咁我哋趁熱啦，洗乾淨隻手之後咧，咁我哋咁樣去壓落去咧，會比較容易將個粉團搓得好啲。咁成個過程咧，我哋要慢慢咁樣睇到咧，慢慢個粉團會越嚟越均勻。好啦，搓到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一粒粒好似湯圓咁樣將佢搓完佢啦。咁如果好似撈得唔勻嘅話呢，可以壓一壓扁佢，跟住再碌勻佢。跟住我哋就預備可以開始炸啦。攞隻筷子，木筷子擠落去，大概會見到好多泡泡咧，咁即係代表個油溫差唔多啦。咁我哋開中細火，咁將搓好嘅地瓜球放晒落去。嗱，咁大概1-2分鐘之後咧，睇到慢慢炸，咁開始變到圓碌碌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要做一個動作非常之重要，就係慢慢壓落去，將地瓜球裏邊嘅空氣去逼出嚟，重複做呢個動作，唔好心急喎，要慢慢重複做呢一個動作，壓落去，將空氣逼出嚟。睇到呢度呢，希望你都可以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最新嘅影片啦。多謝你嘅支持。嗱，見到炸到好靚啊，一個個圓碌碌。金黃色嗱，我哋喺呢個時間咧，繼續重複做嗰個動作，慢慢壓落去，將地瓜球裏邊嘅空氣逼出嚟。咁見到炸到金黃色好靚啦，咁我哋就潷起，咁咧就完成咗第一個程序。因為一陣間咧，等一陣間要再炸多一次先至可以嘅。第一次炸呢，其實主要係將番薯啊同啲粉呢慢慢咁樣炸熟佢先。咁我哋將呢啲地瓜球炸完第一次之後呢，攤凍佢5分鐘到啦。咁會見到凹晒落去扁晒㗎。咁5分鐘之後攤凍咗呢，今次我哋將個油溫升高少少，就再炸第2次啦。亦都重複翻剛才嘅動作，慢慢壓落去，將嗰啲空氣逼出嚟。唔好心急喎，慢慢炸。今次嘅油溫呢，可以比第一次炸嘅時間再較高翻少少，大火翻少少，大概用中火炸。嗱，見到一個個炸得好靚啊，啱晒新年食啊！
喺呢個時間差唔多，咁就可以炸好，就可以食啦。攤凍之後先食呢，會咬落去呢係好清脆嘅聲，聽到出面係好脆嘅，而裡面係非常之鬆軟嘅。睇一個個圓碌碌，啱晒過年食。希望你都喜歡今日呢段影片，可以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。多謝你嘅支持，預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